乜嘢食物係天生一對嘅？俾你排好嘛？好啊，咖喱加薯仔，有幾多個啊 total？ 7個。咁我會擺4嘅，即係我唔中意食煮嘅薯仔，我中意食炸嘅薯仔。作為一個有做過到會嘅人，話俾你聽啲薯仔好緊要，都係撐場面啦。成本管理啊。不過佢真係幾好味嘅，如果係夾埋嘅話。男人嘅浪漫啊，枝竹同火腩。呢個高喎，因為我好中意食嗰個蠔油芡啊。呢個3講到咁乜嘢都係3，跟住枝竹同嗰火腩之餘啦，枝竹都要同羊腩，羊腩會高過火腩。羊腩高過火腩咯，2啦。因為嗰個柱後汁啊你。跟住呢個啦，粉絲加扇貝。哇！吞口水我見到，仲要加蒜蓉。呢個第日真係你好好海鮮喎。海鮮係好非凡。跟住之後牛肉沙爹。因為牛肉太多配搭啦。啱，同埋靚嘅牛肉其實係乜都唔錯。可能7啦。哇，跌到咁低。呢個係香港 exclusive 豆豉鯪魚加油麥菜，咁啊5咯。頭先1、2、3、4。你係好嗰個菜啦，應該係啊，菜咯。即係流咗出嚟嗰啲汁嗰啲梅菜肉餅。What？扣肉㗎啦，梗係肉餅。梅菜肉餅唔得，咁都其實都似啊，其實。7咯。但係我係話梅菜梗係配蒸鯇魚嘅。呢個係識食麻甩飯。係呢個我都會排2、3嗰啲位。原因係因為鯇魚睇得泥味啫。刁轉啲係食鯇魚腩啊。自己整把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啊唔好啦，係啊，係咁。Goodness